哇！真係嘴都歪埋啊！ cap 圖就 cap 圖啦，係啦。OK， 好，下一步咧我就想分析啦。佢依邊呢隻眼高啲嘅喎，眼角高啲呢邊，呢邊咧就低少少嘅。如果眼分析啦，呢邊高啲，呢邊低啲。眉都係咪呢邊高啲啊？係啦，全部都依邊高啲，依邊細啲，即係你依邊味道咧已經識晒啦。我又唔會咧咁衰嘅，都係噴依邊話俾你聽。哇！氣氛就識啦，即係絲巾，我再噴佢再識咯，係咪啊？咁你真係升天咁升喺外面。咁咧係啦，咁你哋而家睇到好明顯，依邊乜都升過人啦，包括眼啦、眉啦、面都依邊升啲嘅。係啦，你眉在依邊係斜啲，依邊冇斜咁。依邊眼要啲即刻高啲啲啦。係啦，大家睇到啦係嘛？清晰啦係嘛？啱啱同埋最後一個動作對唔住啊，真係好衰啊！嗱，呢一樣嘢咧係叫鬆嘅，真鬆嘅，你唔鬥佢點知鬆唔鬆啫？呢啲叫鬆，好明顯呢邊真啲㗎，睇到㗎嘛？你哋睇到㗎嘛？呢邊係真啲㗎，望到。係啦，咁陣間我做完之後再擔啦，睇下冇咁真啦。呢邊特別嚿肉都係呢邊。其實 model 輪廓幾靚，如果佢塊面再啱啲啦，真係好標誌啊！大家就 OK，個個都睇到呢邊啦，咁我嚟㗎咯喎，好，開始。嗱，本身咧就呢邊打啲㗎啦。而家就睇下啦，本身眉又低，眼又低，而家噴到呢度啦。大家睇下，呢度有變化嘅話，就打個2字，即係頭先1，而家要2，睇到2就知冇錯。呢邊睇到有少少唔同啦，你哋就打個2字，真係好明顯。係啦，因為本身呢邊係乜都低過人㗎嘛，本身呢邊眼眉又低啦，眼又低啦，面又低啦，乜鬼都低過人嘅。係啦，呢邊啊嚇，見到有唔同嘅打個2字啦，有秒位人打到38秒，38、38啦嚇，6合彩都打今晚，咪聽晚38第一個都打38，跟住第二個係啦，有冇？再打個2字，阿咪咪打個2字，好嗱，見到有唔同，有少少分別都打個2字啦。你覺得咦係喎，好似真係firm 啲喎，好似隻眼真係高翻啲啲喎，嗰條眉又好似真係高翻啲啲喎，就打個2字示意，你哋睇到啦。哇，好多個2字啊，而家湧緊上嚟啊！係啦，啲人睇到咧，其實喺1分鐘之內已經開始睇到啦。佢乜都唔需要按，唔需要拍打，唔需要理佢，由佢自然吸收。呢一個係精髓嚟嘅，千祈唔好真係拍啦，因為佢本身嗰個納米小分子好強㗎，你拍咗落去咧就吸咗落個手掌就冇意思㗎啦。咁啊，成支都係美國產品啦。我真係唔同晒喎，係啊，都係斜咗㗎。睇到隻眼你都覺得好明顯啊！我要揾啲光先，係啦，同埋塊面咧，頭先嗰嚿肉，你揾翻佢嗰嚿肉嘅話咧，你就已經望到咧爭好遠。大家睇唔睇到？睇到，佢升咗上去即係。係啊，提升咗。哇，真係好犀利！完全唔好理佢，由佢本身因為呢嚿肉大啲嘛，最慘係。喂，講真嗰句係咧，塊面有幾作用落去就幾有效。係啊，其實你見到，其實你越鬆個效果就越明顯。係啦，你越耷咧就越明顯，呢個真係急救之用嚟㗎。同埋你長期用咧先至睇到真正嘅效果。我哋唔係要剎那間，剎那間沖咗水又冇會有鬼用咩？冇錯。我哋要嘅係越用越靚，越用越緊緻。同埋全天然成分，係啦，就算噴到眼啦、噴到嘴都唔需驚，即係無色無味無刺激性，一啲都唔假。傷口啊、濕疹啊、敏感全部都可以用。佢噴過嗰邊都仲要上咗啲咁樣，係喎。係咪嗰啲膚色均勻啲㗎？個標誌同埋係靚啲啊，係佢嗰邊有少少紅紅地啊。係啦，大家睇到有唔同嘅，打個2字啦，我哋知道佢係有分別啦。而家等佢自然吸收咗先，跟住我就再推俾大家睇。其實佢明顯個眉頭嗰個眉嗰啲位咧積咗啦，隻眼咧大咗。成嚿啦。頭先係少少微微大細眼㗎，係啦，而家係醒神咗㗎。本身眼嘅呢邊都前啲，但係而家再好似平咗㗎。冇錯，個嘴角呢個上咗嚟啦。係。呢邊嘴紋冇咁犀利。呢邊嘴角係啦，歪咗㗎。呢個 model 咁勁啊！佢係啊，係啊，即係高晒嘅，完全我喺鏡頭度睇真唔呃人啦！呢啲呃人做乜鬼啊？唔係好明顯啊，同埋最緊要係咧天然嘅成分，唔係話咧出邊咧市場上以前咧 Annie 前咪一支咧係噴完之後咧好似啲膠啊，跟住咧 Annie 就不停都係 Annie 都係咁樣，因為嗰啲有味有膠又立黐黐。係啦，冇錯，同埋用完之後咧，你唔同呢啲天然嘅話咧，你長期用咧越用皮膚越好啊。同埋我想講咧，V 面緊緻即時嗰個效果咧，對我嚟講咧唔係最重要嘅。即係唔係最勁啊？最勁係用完之後有人行埋嚟同你講，喂，你皮膚靚咗嘅，即係隔咗段時間你係發現有好多人同你講你皮膚好咗，皮膚靚咗，毛細咗啦，個樣唔識老啦，越嚟越緊緻啦，眼紋眼圈冇晒啦，毛越嚟越細啦，哇！呢啲先係有用啊嘛，你嗰剎那有鬼用咩？好啦，可以放低啦，大家都5分鐘都唔使，其實我諗相信都有人睇到佢係已經緊緻咗㗎啦，提升咗㗎啦。想有冇換家？想有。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我想做一個示範咧，譬如咧，嗱呢個其實一噴咧，你就已經睇到個效果啱唔啱啊？咁我想做一個少少嘅示範就係咧，譬如你噴完之後，有啲人話啊，我又話要即係可以刮下、碌下面啊，或者點點，你當下冇呢啲嘢嘅情況，咁你又好想急救，其實呢啲嘢係絕對幫到你。可以幫嗱，我照樣噴佢啦。咁其實咧，陣間下一位佳麗咧加埋個效果仲好，咁我就先唔加先啦，仲好幾下簡單嘅動作俾你睇。係。先噴。但係你睇 model 佢就算冇眯埋眼咧，都唔會打眼唔會成佢睇。咁咧係點樣咧？純粹係咧，好似幫佢慢慢拉下嘅啫，即係好似你有時搽圈，你都要搽，你都會搽到啦。咁就你用搽圈嘅方法，之後向上拉幾下，佢呢個咧就會係咁提升，唔使點樣去做啲乜嘢，慢慢嚟一下一下，唔使點樣彎入。好舒服啊！我覺得，梗係啦，佢唔係武林高手，係美容高手。你哋自己有支水喺屋企就係一下一下，你當搽面咁樣㗎嘛，又唔使話做啲乜嘢，呢啲慢慢咁樣拉幾下，係機都唔使慳翻。
知你哋有冇人屋企有啲儀器，萬一冇電啊，咪攞手咯。係咪陣間買儀器啲揼。你買水咁衰嘅啦，而家喺度睇埋儀器嗰度。我覺得你屋企冇電先好咁用啊。係。其實好簡單嘅技巧。嘴做咩？好開心，你睇下 model，要用越開心個樣。用估嗰隻手唔會有紅色㗎嘛。啊，其實我可以用嗰啲街頭擺檔。你證件相嘅一包一位份兩下，係咪咧？哇，喺正件上，成個唔同晒大佬。正件上都收3嚿幾啊！你有得做喎喂。一嚿係兩下啫嘛，趁10下。嗱，即係呢啲。喂，真係唔同晒喎！喂，你就睇過邊邊？而家係嗰邊咧追過咗喎。做啲咩嚟嘅就咁？係咯，真係嗰邊追過咗喎。哇！幾咁精神，所以你。